咁得閒，塞咗喺個紅綠燈口嗰度，同大家講下今日搞啲咩嚟啦。一早起身，咁啊大小姐就話：又係要食粥喎，咁啊口甜甜咁樣。嗰日食嗰碗咩百合蓮子啊，當然仲差啲添啊！同你講，因為當我攞到嗰碗翻屋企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水啦。嗱，至於粥點解你見嘅時候好結，翻到香港翻到屋企咧擺一輪之後會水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嘅，呢啲一定係化學原理嚟嘅，係咪？咁有啲就唔會水得咁交關嘅，嗰碗就變咗真係變咗水喎。同埋食緊粥嘅時候咧，我成日叫阿媽，你食緊粥唔好喺度撩啦，你好快就撩到佢水噶啦咁樣。阿媽係唔聽我講嘅，老人家中意喺度抄下咁樣。咁 anyway 嗰碗粥就唔得啦。到最後咧，今日我起身嘅時候啦，跟住亦都要收到 order， 又要買雞蛋。其實屋企仲有一打雞蛋，只係阿媽覺得我唔安心，因為佢嗰個盒咧係18隻裝嚟嘅。當呢個18隻裝已經係開始有缺口嘅時候咧，佢就覺得唔安心，要有雞蛋，佢就買雞蛋翻嚟啦。咁啊方包，方包仲有2片，就夠佢聽日食嘅。咁佢話都買方包啦，咁啊更加要買啦。即係當雞蛋18隻裝，你有12隻嘅時候，你都要買。咁麵包一般嚟講都係6片8片嘅啦，而家得翻2片，更加要買啦，即係冇得走雞嘅。咁咧講埋先啦，咁嗰個雞蛋麵包解決咗，跟住大小姐話啦，屋企好似冇晒嗰啲樽裝水啊，即係我啲朋友咧嚟打麻雀咧，個個就啜一支咁樣，咁但係唔係成日有人會買嚟嘅，咁佢哋又咁變咗有時冇咁，我去到咧就好麻煩啊，冇你知佢哋飲即係冇樽水飲下咧好麻煩啊，咁我結果都去買啦，一買咧就買4 pack。24支裝嗰啲啦，咁啊其實貴又唔係貴嘅，係搬餐死嗰隻嘅啫。買咗，跟住我就去到特使亦都話要呢個豬仔包，鹹豬仔包。我入到去呢個No Frills 啊，喺 Silver Star 嗰間 No Frills 裏面有間唐人麵包檔嘅。咁我話有冇豬仔包？有啊，鹹豬仔啊嘛呢隻啊咁樣。嗱，佢就2個豬仔包為一個 pack 嘅，一個膠袋燒咗㗎。咁我好啊，跟住我就買咗1 pack 啦，就2個包，跟住就攞咗2個菠蘿包，有2個啦。另外咧有啲叫紙包蛋卷嘅，又買2個咯。咁加埋咪6個咯。咁我就走去俾錢啦。佢話買多個啦，免稅。我咪6個包咯，2個鹹豬，2個菠蘿包，2個蛋卷，紙包蛋卷。唔係㗎，嗱呢個獨立包裝住2個鹹豬仔嘅咧，係當1個包計。咁我奇怪喎，咁明明一個包係一個個體嚟噶嘛，你將佢2個入落1個膠袋度就叫做1個計，咁包唔係1個個計嘅咩？係1 pack 計嘅咩？我真係我不明所以啊！咁啊，大家留言話俾我聽，係咪咁計嘅？結果我買嗰7個包先至免稅，10蚊啫，咁就係 anyway。咁跟住咧，你知佢阿媽嗰啲冚唪唥都未食飯噶嘛，咁我又要諗咯，不如買個海南雞飯啦。咁我就走咗去和順喺 Silver Star 嗰度。我入咗去，我仲有冇海南雞飯特價？佢有，仲有啊，9蚊9毫9咧，海南雞飯。另外仲有就係你嗌杯凍奶茶都係加1蚊，所以係即係10蚊啦，加1蚊即係11蚊就有凍飲啦，即係咁解啦。跟住咧我就話咁你有冇皮蛋瘦肉粥咧？都有，我可唔可以加皮蛋啊？即係重災區落多啲皮蛋咧，加錢就得噶啦。咁我就冇問加幾錢啊！我真係冇問啦。佢話加錢我 OK 啦。所以咧成個單找埋咧，我個皮蛋瘦肉粥加埋海南雞飯咧就係18蚊幾啊！咁我就俾咗20蚊。咁佢正準備找錢嘅時候咧，我就話唔使找啦，就咁啦。我15分鐘後翻嚟啦。咁點解我要15分鐘後翻嚟咧？因為我而家就走咗去劇情去到而家啦。我去咗錦繡中華，我要去攞嗰個乜鬼嘢牛扒啊！咦，其實幾熱鬧喎，好多人中意坐喺呢度睇書啊、玩手機啊咁嘅喎。我哋使唔使 gathering 搞喺呢度咧？或者冇人理嘅？OK， 我入去攞完嘢啦，我都撻住架車。嚟，而家俾手指你睇下，我手指度出現咗咧有2條黑色嘅痕啊！
鏡頭 fold 唔到。呢兩條黑色嘅痕咧係污漬嚟嘅，點樣嚟嘅咧？黐線嘅！我啱啱上車喎，咁我就見到返自己嘅車度，見到自己條胎，咦？做咩有條鐵線嘅？嗰條鐵線咧就係上次我喺同大家示範整車嘅時候咧，喺嗰個迫力嗰度啊，係有一條鐵線咧係負責回彈兩邊嘅迫力系統噶。等我抄翻佢出嚟先，黐線嘅呢條係咪就咁嘅？呢條鐵線啊，咁呢條鐵線咧竟然插住我條車胎喎，即係佢就係咧短嗰位咧插兩邊都插住我條車胎喎，插住。咁咧我死有條鐵線呢度咁樣，好明顯啊，就係嗰啲師傅啊，所謂自己 professional 啊，整完嘢啊又唔執地下啲垃圾啊，就搞到咧啲客嗰啲胎俾人吉咗條鐵線啦。但係因為佢好短啊，所以冇關係嘅。咁我俾你睇下先。係咁嘅，我入到去咧嗰間 Amazing 咧，咁佢就好簡單、好簡陋嘅，咁有個冰櫃冰住咗。佢上次搞掂咗之後咧 call 我個 friend 就話：你叫處長嚟攞啦咁樣。咁佢當時就話啲肉咧係未冰嘅，係一個軟糯嘅雪櫃嘅狀態。佢話如果最好食就係而家攞啦咁樣，因為佢冇冰過啊嘛。咁當然有啲朋友好講究嘅，你就即刻攞啦咁樣，但係我唔講究嘅，冰咗咪冰咗咯，我係唔係都要冰嘅咧？咁結果我今日咧就嚟攞，嗱俾你睇下，呢嚿牛咁唔得喎，即係唔拆個鏡頭出嚟都唔得，等陣咧，呢嚿牛佢有個安省嘅 stem 喺度咁樣，嗱佢呢隻咧就話係都係嗰啲叫做咩咧？澳洲和牛。我照睇個 size 俾你睇咧，就係佢叫4安士啊。但係如果你叫佢做4安士又大過我上次買呢個係8安士啊，8安士，係 sorry，呢個係8安士啊。我唔記得咗，呢個係8安士嘅澳洲和牛，就係即係呢個位啦。上次嗰個咧就係4安士，而係一個喺 sirloin 部位嘅。就即係佢有朋友又話係即係等於大家都話等於咩 filet mignon 咁樣啦，但 filet mignon 就比較 lean 一啲噶嘛，係冇咁多油脂肪噶嘛，咁所以睇下你中意食咩啦。咁根據我所知咧，喺無論係 Amazing 同埋清貨站咧，我諗都係呢啲嘢嚟噶啦，咁似嘅。咁我清貨站嗰次嗰塊咧，我就食咗，我就覺得黏一啲。但係因為我心裏邊一心諗住和牛咁樣咧，就會係以為係你而家呢一種有雪花紋嘅感覺嗰隻啊。咁咧結果就唔係啊嘛。咁其實佢都有賣過呢一種嘅。咁我唔理你咁多啦嚇。我而家咧我就用半 pack 嘅 size 嚟買，因為我話你咁啱有人要半 pack咩？佢唔係啊，因為好多人要啊，所以半 pack 係一陣間都會好快會銷售到，個價錢係直接隨意啫嘛，130幾蚊一盒就有8件，嘅8安士係啦，咁啊而家直接隨意，一人分一半係咁簡單啫嘛，不過叫做一個有個盒，另一個攞住個膠袋，咁樣大家會唔會容易啲分咧？好啦，咁啊我而家又走過去攞翻。和順啊，攞翻頭先嗰個可能雞飯先，出去和順就呢個路口係直接出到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即係好似我而家一個人啦，照顧太后、大小姐同埋隻狗。咁早排咧，仲有細小姐有時會幫下手嘅，起碼佢會捉咗阿 Q 去做屙屎屙尿啦，咁啊做呢個鏟屎官啦。咁特別大小姐呢幾日唔舒服咧，我就要更加頻撲。大家如果想睇試食嘅咧，可能要遲少少啦。我會可能即係融冰咧，將上次青花莊嗰件嘅filet mignon再融埋冰，同埋用埋呢一嚿，咁啊先嚟睇下點啦。但係因為上次我嗰個燒烤爐電嘅咧，其實唔係好夠力噶。佢嗰個溫度咧上得唔係飆 up 得好快咧，變咗你係好似慢炆下嗰嚿牛扒咁啊！對於煎牛扒係唔應該嘅，應該係快火嘅。咁就除非我用煎 pan 咯，或者透爐咯。如果用嗰個電爐咧係有少少唔
唔公平嘅，因為牛扒唔應該係咁煎法。頂！咁我哋返嚟嘅時候就已經係搞掂晒嘅，擺咗喺度，都見到幾好生意喎。呢個鐘數係1點鐘啦，裏邊係暫時坐滿嘅，開始要等位㗎啦嚇。最後一步咧就方包就仲未買到，仲爭，因為點解頭先你話喂去 Low Fill 入邊咪有麵包部嘅咯？你喺嗰度買方包冇㗎，佢裏邊冇唐人方包㗎，佢淨係得嗰啲咧西人喺超市粒羅啊買到嗰個個方包嘅啫。我覺得咧佢係因為同嗰邊競爭嗰個 contract 啊寫好咗，你知唔知咧？喺超市入邊嘅麵包咧，唔係間超市自己嘅部門嚟嘅，佢係判咗出去俾一間麵包，好似叫 Canadian 唔知乜鬼嘢咁樣嘅嗰間嘢，就銷售麵包兼且幫你上架嘅，每日嘅更新啊 review 啊，佢淨係做方包啲咁嘢嘅啫。咁變咗咧，可能喺呢間 No Fill 嘅入邊咧，就唔可以自己賣方包啦。因為會同佢個 contract 抵消嘅，因為所有嘅方包應該由嗰間叫 Canadian 乜乜乜啊，我唔記得應該係嗰間。點解咧？因為嗰時我朋友就想做入呢行，就佢做運輸嗰部分。咁個公司就會俾一個 territory 嘅範圍你，就係呢度有可能有8間超市西人嘅，係我哋攞咗 contract 噶啦，你就負責送嗰啲包去嘅啫，就冇人點貨，mark 好晒電腦系統嗰度賣咗幾多個，毀壞咗幾多個。剩翻幾多個，咁你就 fill up 嗰啲架，所以佢哋係另一班人咧，半夜3更，佢哋係有鎖匙可以入到去超市嗰度，就係更新啲麵包嘅。咁我個 friend 叫做呢個 job，佢又覺得叫我去做喎。咁我話有咩好啊？嗰陣時我都拖緊貨櫃，係咪拖緊貨櫃？我唔記得。咁我話唔使啦，我拖緊貨櫃幾好啊。咁佢話唔係，你喺呢度咧，聽講幾好揾錢嘅，一年有10幾萬㗎。咁我話你自己都揾到錢啦，使咩走去做呢一行送麵包啫？咁結果大家都係得講，就冇做到。第二部分咧，我就入油，我通常喺呢間入咯。我懶啊，係懶啊，啲油啊好差噶，臭嗰啲油，油咧又有毒有性啊，你千祈唔好喺度入啊！啲油咧又雜牌又唔知咩牌子啊，係啊，淨係得個懶人咧會喺度幫襯嘅啫。喺呢度啊，同大家講下啦。以前咧呢度咁多貨櫃車啊，貨車牌度咧，我以前都泊呢度噶。最平嘅時候係有100蚊一個月，好似到冬天咧就要攞電線嚟煲住架車啊。咁所以冬天要俾電費。前邊啦，你見到有個人喺度維修緊架車啊。咁呢啲咧通常咧叫 owner operator 咯。佢仲帶咗自己一架專屬嘅車過嚟咧，就譬如換機油啊，一啲簡單嘅維修啊，擠潤滑油啊嗰啲咧，就喺呢度做咯。咁呢啲咧就係一個 owner operator 咧，你自己嘅自負盈虧。嗰陣時我記得啊，而家你眼見咧，中間綠色車呢個位啊，我曾經泊過噶。咁你話泊喺度安唔安全咧？其實嗰陣時嘅治安都叫做 OK 咯，就因為你泊啲車度咧，夜晚黑咧係有機會有人剝玻璃咧係偷工具嘅。佢知道你錢就冇噶啦，但係你裏面可能有鉗仔螺絲批啊，有啲士巴拿嗰啲係嗰啲賊人咧好輕易得手嘅嘢。呢度夜晚黑你諗，俾啲建築物遮住，油站又冇開放，咁所以個治安咧，即係好容易要偷嘢落手就容易咯。係啊，呢一個檔位咧，以前就有班後生仔嘗試喺度搞補玻璃啊，唔得啦，好快冇咗啊！搞掂入完油啦，我而家出翻去咧，仲爭就係方包。咁啊，早排有網友通知我，喂，搞掂咗啦，條路開通翻啦，OK 啦，
好開心啦嚇，咁都我都唔知啊，應該開心定唔開心，定係根本就應該唔應該咁樣風發揮？呢度咧側邊有一個影佢唔到，有個釣魚嘅俱樂部嘅，好奇怪嘅，好難生存。佢係一個 lot， 佢租咗嚟咧就攞嚟俾人擺放啲船，唐人嚟㗎。而家嗰個上次火燭嘅建築物啊，燒到而家呢個地步就重建到咁樣啦已經。咁咧佢好奇怪，我係覺得生存唔到，因為當你魚櫃本身都係好 seasonal 嘅嘢嚟㗎，你仲要喺咁隱蔽嘅地方，而家又冇得賣嗰啲活魚啊嚟做利嘅時候，你蚯蚓啊好多時我哋出到外邊都買到啦。如果你釣假利嘅咁，好多人唔係話個個成日要買假利㗎嘛，咁啲 equipment 嗰啲嘢，咁成間嘢賺乜嘢咧？而家買 license 釣魚 license 都係上網搞嘅，以前買 license 都有幾蚊執下啦，係咪？冇喎，所以我覺得呢間鋪頭就生存能力好弱。嗰個海南雞飯同個粥咧，我唔俾你睇啦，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啫。不過就估唔到和順咧，個海南雞飯 promo 做到而家應該都超過4個月，有冇咧？好似都有喎，佢抵食嘅，佢啲雞做得好食嘅，即係啲9蚊9毫9嘅海南雞飯都冇咩好投訴噶啦。而家最近我咧就本來我可以去東海堂買麵包。但係東海堂咧，佢係好奇怪嘅，佢成日去到佢嗰啲方包冇㗎。我哋今日啲方包咧係俾晒海棠啊，由呢度送咗上海棠啊，咁變咗我哋呢度居民咧就買唔到方包嘅，係經常啊，唔係一次半次。我都唔知點解，佢自己有方包賣嘅，可能根本出品咧唔夠喎，佢唯有主要俾晒自己2間鋪頭，根本就唔會有散賣，所以你入去東海堂買方包咧，經常冇得買嘅。於是我唔鬼睬佢啦，我已經唔再搏啦。你一唔係就入去裏邊嗰間 food court 嗰度，即係商場 food court， 咁你行好遠噶嘛，你泊咗車行好遠入去噶嘛。我又懶喎，仲係入到去嗰間麵包鋪都排隊嘅喎。咁我算就算，我反而咧寧願去李嘉誠隔離嗰間龍島，基本上必有，而且就都幾好啊。我通常買2包，因為佢6片一裝嘅啫，一個包裝，買2包就12片，咁就係咁咯。同埋個包裝幾精美啊，白色紙袋，透明窗口。咁自從疫情過去咗之後咧，呢個商場都慢慢越嚟越旺啦。明信係咪啊？明信商場車位就越嚟越唔夠啦。每一間都有自己嘅客路噶嘛。淨係一間李嘉誠咧，都如果佢係旺場嘅時候，都基本上用晒，可以用晒，即係用70%啦，用70%嘅所有嘅車位。咁唯有希望有啲咧係會有劃定位，譬如龍島啦，佢有自己劃定嘅位嘅。咁但係啲人都好多人唔理噶嘛，又唔係有個工作人員長期去及住。呢2個位係冇 mark 死嘅喎。哇！呢度都有個咁着數嘅喂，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。我而家拍一個咧冇 mark 死位置嘅先，可能龍島前面有 available 嘅位嘅，但係幫唔過。呢度近近地有個冇係 reserve 嘅位，就泊咗呢度算數啦。泊咗車我咪咁自己行過去咯。嗰邊龍島咧唔知有冇位啊，冇所謂啦。嗰日我就飛奔奔就依然都仲有做嗰個 promo， 見到3點鐘後嘅 happy hour 好食㗎。我建議啊買埋嗰個凍咖啡同埋春卷啊，嗰3蚊3個半。李嘉誠隔離呢個位咧，以前有一間叫八寶齋咁嘅嘢嘅，買啲廚具啊，古靈精怪嘅。而家變咗燒臘檔。
呢啲位有個牌嗰啲咧就 reserve 咗俾自己公司嘅咯，即係好慘啊，都 reserve 得2個啫。有咩畫牌證啊？嗱，好似呢個花之岩，咁呢邊係龍島啲位已經冇晒啦，有幾個，好彩我擺喺嗰邊啫，咁至係啊嘛。前面呢2個位咧就真係小立檔嘅，即係 reserve 咗俾小立檔。但係個起正李嘉誠門口，經常咧俾人拍咗。咁我問老闆娘啦，即係嗰個小立檔，咁你點搞啊？佢啲人拍晒呢啲位，有乜辦法啊？趕完一個，第二個又嚟，又係咁，咁趕唔切，趕唔到咁多，咁我做生意噶嘛，唯有啲客自己諗辦法拍位咯。